Hello，我係 Andy，今日又係睇裝修。咁上次呢間屋就已經係做好水電定位，咁經過2個星期嘅時間，水電師傅已經係將成間屋嘅水電位已經係做好啦。今日就過嚟呢邊做下驗收，順便係拍一個視頻俾大家睇一下水電驗收嘅話，究竟要注意啲乜嘢。驗收嘅第一步就係要睇下依家做好嘅呢啲水電管嗰啲定位嘅位置，係咪同你啱開始確定好嘅位置係一樣嘅？有冇錯漏？然之後再對翻下個圖紙嗰啲位置係咪後期定製啊，或者係嗰啲櫃啊、書台啊、床啊呢啲擺落去有冇遮到？咁我哋首先入門口呢一度嘅話，就一定係有一個開關面板係去控制客廳嘅燈掣嘅。咁我哋工地呢一邊嘅話，就係有做一個集成嘅一鍵關燈嘅一個控制件喺門口呢一度。咁就你出咗門之後，房間入面嗰啲燈咧，或者廁所嗰啲燈，你都可以通過一鍵開關去控制佢哋嗰啲燈開同關嘅。咁你就翻屋企可以一鍵開燈，離家出去嘅話，你就可以一鍵關燈，唔使每一個房間、每一個空間去逐個去關燈嘅，咁就方便咗你平時日常嘅使用。咁呢一邊嘅話，佢就弱電箱同埋強電箱呢啲全部都係做喺門後面。我哋檢查嗰陣時嘅話，就要睇下佢嗰啲管線有冇裝好，呢啲地方穩唔穩陣、穩唔穩固嘅。咁包括地下呢啲管線嘅話，都要睇一下。可以用腳或者係用手去睇下呢啲位置，佢做得穩唔穩實，係佢有冇移位嘅現象嘅。咁成個管道都要檢查一下，睇下呢啲管線有冇破損嘅地方。包括呢個藍色嘅係信號線，紅色呢啲係電線。咁佢喺藍色同紅色交接嘅地方，佢需要做一個呢啲石子嘅一個隔離個信號，因為呢啲電線佢有一定嘅嗰啲輻射，佢會影響到呢啲信號線嘅一個信號嘅，所以喺呢兩個交接嘅地方嘅話，需要做呢啲石子去隔開佢哋嘅信號，唔好俾佢哋互相影響咯。咁好似呢邊嘅話，佢就會用呢個石子包完之後，再用紅色嘅防電膠布去包起身。咁就唔會令到呢啲石子，因為呢啲石子係比較薄嘅，佢會破損。咁樣包咗之後嘅話，佢就會比較安全啲。平時後期鋪磚啊，或者係有其他工人行啦，呢啲就唔會令到佢呢啲石子損壞咗。咁藍色嘅話，佢相應會用藍色嘅呢啲電工膠布去做一個保護嘅。咁跟住嘅話，我哋就要睇下呢啲底下佢係咪已經係安裝好、安裝穩唔穩陣啦，都係要檢查一下嘅。咁佢入門呢度有一個玄關櫃，玄關櫃呢度嘅話係預留咗一個電位俾佢哋用。咁跟住呢邊就係擺梳化，梳化兩邊相應嘅都要有電掣。咁梳化上面嘅話，呢邊係有2個燈喺上面。咁露台呢一邊嘅話，佢都會裝一個窗簾燈嘅，所以呢邊都要預留好呢啲管線。電視機因為呢邊係預留咗100寸嘅電視機，所以我哋將所有嘅呢啲電線啊，同埋呢個信號線都係預留喺電視嘅正後方。咁到時呢個電視架佢係兩邊打嘅，呢個就涉及一個你要提前定好你個電視機係要用幾大嘅，同埋個電視嘅掛架係點樣嘅，先可以做到你要點樣去裝呢啲電位，唔會影響到你個電視機個掛架嘅。所以有啲嘢好似電器呢啲嘢都要提前確定好，喺裝修設計嗰陣時就要確定好嘅。包括佢呢邊中央冷氣機，你要確定好係用幾多匹數嘅，同埋成個天花嘅佈置係點樣。咁依家呢邊個中央冷氣已經都係裝好嘅。佢中央冷氣就係另外一個商家自己過嚟呢邊安裝嘅，就唔係電工師傅裝修公司呢邊電工師傅去包埋，所以呢啲就要同商家就冷氣機商家嗰邊去協商好，睇下同電工呢邊點樣去配合去施工。咁包括呢啲管道嘅走位嘅話，佢都要避開上面嗰條梁嘅嗰個鋼筋位，唔可以打爆嗰啲鋼筋嘅。每一個
鑽窿嘅地方都會相應打啲泡沫膠去做一個密封。咁嚟到呢邊就係另外一間嘅客房。咁客房呢邊佢係設計一個榻榻米嘅床，然之後呢邊就床頭櫃，所以我哋就預留咗電線同埋開關可以喺呢度。佢呢個開關係雙控嘅，就可以喺床上面都可以控制到呢個天花燈，喺入門口嗰度都可以控制到呢個天花燈，雙控嘅一個開關。跟住再睇下廚房，一般就係廚房同埋廁所嘅水電會比較複雜啲。我哋呢邊都係水電完工之後，要攞一個360嘅設備喺呢邊影晒成間屋嘅嗰啲水電位，咁方便你後期要裝呢啲櫥櫃啊，或者係裝個掛膠啊，呢啲都可以知道呢啲水電呢啲線管佢係點樣走嘅。防止你個師傅唔清楚，佢打爆咗呢啲，咁後期翻工嗰陣時就比較麻煩啲啦。佢呢邊嘅話就需要驗收嘅就係睇下嗰啲水管嗰個水壓，我哋需要喺水嘅呢個入水位呢啲地方去攞一個機器去打壓，一般係要打到10公斤左右嘅水壓去驗收，睇下呢啲水管有冇破啊，或者係減壓嘅情況。師傅你好，拿工具過嚟哈。咁呢邊水電完工之後嘅話，跟住就係去做瓷磚嘅鋪鐵同埋天花做天花。咁如果係安排得過嘅話，鋪磚同埋天花係可以同時進行嘅。咁呢一邊就係廁所嘅嗰個排污管嘅佈置啦。暗松式嘅呢邊係做咗一個暗松式嘅嗰個水龍頭，所以呢啲暗松嘅零件就要提前買好，然之後過呢邊預買入去嘅。跟住呢邊就主人房，主人房嘅衣帽間啦。主人房呢邊都係用咗中央冷氣，咁佢呢邊都係喺呢個窗口打出去，都會用呢啲泡沫膠去密封呢個洞。另外一個今日都會送一個風沖嘅材料入嚟，因為喺做天花之前嘅話，我哋需要將風沖，你如果有風沖嘅話，需要將風沖做好，方便佢做天花嗰陣時可以比較好嘅去收天花同埋嗰個風沖嘅嗰個收邊位嘅。一般做水電嘅時間係2個星期就可以做晒。咁風沖嘅工期就比較長啲，由你落單到去安裝，一般都係要45日嘅工期，所以自己要睇下嗰個時間安排，提前安排好，確定好風沖嘅嗰個選擇。精裝同埋毛坯都各有優勢，不過毛坯我個人認為就係佢嘅實用性會比較高啲，好似呢啲電位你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去佈置。隨時加一個揀一個都 OK， 咁精裝嗰啲就冇辦法定咗喺嗰度，好似你呢邊呢個餐邊櫃咁樣。一般精裝嘅話，佢就唔會有咁多電掣喺呢一度，同埋廚房都係，佢可能就係得1-2個插掣喺嗰度，一般就係唔夠用嘅，所以毛坯就係有呢個好處。你裝修嘅話，可以根據自己嘅風格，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裝成自己中意嘅風格嘅。OK， 咁我哋呢一集就講咁多啦，下一期再同大家睇下我哋呢邊風沖嘅一個情況。OK， 我哋今集就講咁多，下一期再見，拜拜。